走先啦。唔得，走一齊走。咦咩咁？跑得幾快下喎？你仲好講，個的士司機唔肯駛入嚟啊！最衰行翻啖氣啦。喂，子健哥，你哋邊啊？翻頭位。過嚟。嚟，過嚟，過嗰度。好快翻嚟！姐，睇住佢。慢慢落。嚟，阿妹過嚟幫我手，教我啊！嚟落去，落，頂住，落，偉廉過嚟幫手，嚟，慢啦，小晒喎，自己過嚟，快啲過嚟幫手，冇事啊，阿妹。做咩啊？唔得㗎！再唔走要死㗎！我真係唔得㗎！唔好啊！阿真唔冇用啊！做咩阿妹？你冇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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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事啊！到地啦，冇嘢啦，大佬走啦！小妹，阿哥，李 Sir，林永球已經交咗俾其他伙計睇住。點啊？你哋有冇發現啊？唔見徐學仁同周海婷啊！我諗佢唔會走得好遠嘅啫，大家繼續揾啊 Yes sir。老婆，你見點啊？我冇嘢，頂得住。都係我唔好，係我累咗你。冇講啲咁嘅嘢，跟得嚟我就預咗㗎啦。但係你要應承我，過咗呢關之後，以後唔好再做啲犯法嘅嘢，好冇？我應承你，我以後都唔會做㗎啦。好啦。誒，老婆，點啊？好痛啊！不如咁啦，我同你去醫院啦，好唔好？冇理我，你走啦！我點可以走㗎？冇，你走啦！我點可以就咁放低你咧？你走啦！老婆，我唔可以走㗎。你走啦！走啦！老婆，老婆。咩啫？我唔想我哋嘅 BB 啊，一出世就成陣煙味啊！知啦。弊聲。
叫白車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叫白車啊！彩根，老婆，快啲叫白車啊！扶住佢，扶住佢。交俾我哋去第達嘅醫院。老婆，小心。老婆，做咩咁傻啊？我點樣去飲酒咗佢？抌低你唔理啊！喂，啱啱好。真係時間啱啱好噃。唉，啲同事抵得諗，幫我執埋啲手尾，咁咪早啲翻咯。哦，咁你要識做啲啊，得閒慰勞下佢哋咯。梗係啦。喂，不過頭先趕得滯，唔記得買燒腩仔喎。唔使啦，有人買咗。咩？你買咗啊？你個妹啊？阿哥，唔係見工嘅咩？順路咩？唔順路㗎，不過知道你哋個個都中意食，特登去買㗎。你睇下個妹幾有你心。你冇份食嘅。我開飯啦，食個手先。哦，洗手洗洗手。哇，咁我個湯正喎。哦，唔係我煲嘅噃。邊個？你個妹啊？你識煲湯嘅？梗係識啦，唔通以為我淨係識煎蛋啊、煮公仔麵咁啊？咁就啱啦。現代女性咧，除咗讀書叻之外咧，仲要入得廚房。大男人。説話唔係咁講㗎。嗱，我同你阿哥咧冇咩叻，食方面咧真係百彈齋主。經過我哋把口一彈，一定有進步空間。係啦，嗰係你啊，阿維生，我冇彈過，我全部讚嘅。且你以為個湯係阿媽煲嘅，你先讚啫嘛？我冇讚過你嘅。有10隻手指數得晒咯。喂，咁你煮嘅飯都係10隻手指數得晒㗎？哦，喂，唔喺度拗下又拗到。你個寶貝女我點咁啊？且我知你實偏心阿哥嘅，同佢嗌交冇好事。唔會唔會，以後咧你煮啲靚餸俾我食，我一定支持你。你話㗎？咁我講啦嚇，我票你冇理由唔投俾我啊！投，我兩個都投，兩個都錫啊！嚟，食啊食！係，梁 Sir，有份文件想你幫我簽嘅。好啊。咁快又1年啊？係啊，買翻啲啦，不過冇強迫性嘅嚇。梗係啦 ，Sir 你咁忙，都出錢出力成立個會幫啲露宿者，我咧實撐你嘅，買多啲。其實諗起都幾悲哀，香港都算係一個富庶嘅社會啊，竟然仲有咁多人露宿街頭，所以我呢啲幫到咪幫咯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好落力咁幫你 sell 嘅。咁我代啲受惠者多謝你先。唔使客氣啦。啊，係啊，講下公事嚇。馬拉警方通知咗我哋，已經截住咗流資，可以話我哋已經成功瓦解咗成個私煙集團，仲可以正式起訴佢哋。而我知道香港警方亦都會告徐學仁謀殺、禁錮同勒索，而劉芝同關長根佢哋亦都會告佢哋買兇殺人。海關嗰邊亦都會告佢哋販賣未完稅香煙。咁多條罪，睇怕佢哋都有排坐啦。其實佢哋已經揾咗好多噶啦，就係貪得無厭，搞到咁嘅下場。唔怕嘅，廣告都有講啦。香港勝在有 ICAC。咦？你呢個廣告好多年冇出噶啦喎。呢句格言咧，我一直都擺喺呢度，係師傅你教我點樣落實執行嘅。應該係話好彩，有咁好嘅下屬幫我分擔唔少責任。咁香港好，大家都好嘛。頭先海關嗰邊打電話俾我，多謝我哋成功幫佢哋抽出咁多害群之馬。咁呢啲都係我哋嘅份內事嚟嘅。啊，有條片唔知你有冇睇過？我俾你睇。經過連日以嚟嘅追捕，廉署同警方已經成功瓦解咗一個有組織嘅銷售私煙集團，當中涉及行賄前海關人員，並且仲有8名現役海關人員被拘捕。廉署同警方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可喜嘅現象。我梗係有睇過啦，嗰陣我都在場。係？見唔到你喎。咁係阿 Sir，你教我哋要低調啲噶嘛，所以我吩咐 SY 佢哋啊，盡量避開鏡頭。你啱。啊，呢單嘢咧就係完啦。嗱，奧斯威嗰單咧就嚟要上庭啦，同埋奧斯威嘅文件都解除咗禁令啦。你有時間去重案嗰邊攞翻翻嚟啊？好啊，Yes Sir。
麻煩簽收下。唔該晒。 Thank you。咦？做乜咁大排人啊 Sir， 係啊，謝 Sir， 有啲奧斯威嘅文件要攞翻去睇啫嘛。哇！咁多，真係有排睇喎。使唔使攞啲咖啡翻去啊？攞啲靚咖啡醒神喎。唔使啦，你知我哋部門嘅咖啡好出名㗎啦。放心啦，你請我哋飲咖啡話驚啫，我請你嚟飲咪當慰勞下咯。話晒你今次都喺全港700人面前做場好戲。應該嘅，呢個係我哋嘅職責。OK， 今唔勉強，以後多啲合作。今朝嘅文件 OK 未 OK 啦。 Sir， 啲文件齊嘅，我攞落去先。好。何 Sir， 我會唔會話多謝你喎？我都係咁啱喺度啫。其實嗰陣換轉邊一個都會咁做。咁都要你接得住先得㗎。得啦，唔好擺心，當我問候佢。好啊，唔好意思。我走先啦。喂，漏咗箱啊！好，唔該，幫我淋上嚟啊。唉，我嚟啦。唔使啦，我 OK 喎。得啦，做咩你歧視我啊？雖然咧你上次就好冇風度，不過我哋警隊咧就好大方嘅。咁我啊，唔該晒。唔該。唔好意思啊。啊，我呢啲行動派嚟噶嘛，係濕濕碎啦。我係話上次件事嘅。你都覺得你自己唔啱咧？我係想講，上次我哋咁做咧，唔係冇風度，係因為我哋隸屬2個唔同嘅部門，突然之間要一齊行動咧，係有啲唔方便嘅。咁理論上都啱嘅，但我覺得有時啲嘢咧又可以變通下嘅。俾住我個頭咧就唔會咁啦。哦，係啊。啊，不過話時話啊，係因為你上次嘅決定搭咗2嚿幾歲的士啊！嗱，有冇 claim 翻先？你會唔會搞錯咗咧？你唔係 ICAC claim 唔到喎。公數冇得 claim，咁咪自己俾翻我咯。好啊，嚟啊，自己攞啊。點啊？試下你咋？哇！上次咧，你俾個洗溫仔我洗翻乾淨啦。見你冇手。哇，去飲都得喎咁樣。邊面啊？請未啊？唔該。搞咩啊？佢冇事啊嘛？使唔使報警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㗎？哇，撞得好傷啊！佢流好多血啊！使唔使報警啊？喂，開車，係。9鐘開會，喂，志堅啊！喺度，哇！睇下先，哦，仲有1分鐘㗎，我冇遲到啊！你哋全部早到啊，唔守時啊，全部啊！又換新錶，好勁啊！呢隻舊㗎，唔係喎，幾靚喎，隻都靚㗎啦，不過嗰隻係靚啲嘅。咁你換嚟做咩咧？哇！你估我想換㗎？咪上次捉嗰個林永球啊！林永球啊，整花咗隻錶啊，先至換啫嘛。咁咪好咯，有機會俾你換嗰隻新錶。哇！你真係唔識嘢㗎喎，啲錶唔花可以賣翻出去㗎嘛。冇錢咪唔好換咯。咁又唔得。啊係喎，阿頭話時話啦，我隻錶係因公受傷㗎嘛，咁係咪可以 claim 翻錢嘅咧？應該係喎，係咯。我幫你同戴常問啊，好嘛？咁又唔好，做嘢。我人齊啦，講翻公事。前晚喺大角咀有一單交通意外，司機不顧而去，個傷者仲昏迷緊。我喺現場，所以大概知咩事。我知，你琴日同我講過。交通部覺得單案有可疑，
CID 查過，個傷者係記者，之前嘅報導非常出位，得罪唔少人，所以 CID 覺得有內情，而家掉咗過嚟。珊姐，你係其中一個證人，呢單嘢你唔好跟啦。收到。博士 ，Money 姐，你去報館 check 下，同埋睇下當晚嘅 CCTV。Yes sir。志堅，同我醫院約咗 CID 啲手足過嚟交波。收到，大佬。珊姐，陳棟，另外一單嘢你兩個跟。Yes sir。做嘢，行。喂，師兄，咩料啊？呢個傷者咧叫劉俊，係 freelance 嘅記者，當時揸住一架電單車喺大角咀同一架黑色私家車相撞，架私家車咧事後就不顧而去。咁知唔知點撞㗎？我問過啲途人，但係咧當時事發突然，所以都冇人發生啲咩事。咁佢有咩親人？我哋查到佢老婆幾年前就過咗身㗎啦，佢仲有一個24歲仲讀緊書嘅女，我哋已經派人通知佢。醫生頭先嚟巡過房，佢話情況都好嚴重咁，腦部受到震盪，幾時醒得翻都講唔定。但係咧就冇生命危險喎。係啦，佢啲資料喺晒度。好，喂，唔該晒，師兄，交俾我哋。好。劉俊，希望佢快啲醒啦。希望博士嗰邊刮到料。阿爸，阿爸，點解你喺度㗎？嗰個俊咧，初初入行係跟我嘅，後來轉做特約記者，咁我哋時不時都會約出嚟飲下茶、吹下水咁咯。行家。早2日先同佢食完飯，估唔到突然間又會搞啲咁嘅嘢出嚟。係啦，你兩個點會喺度㗎？做緊嘢啊？係啊。初初我以為呢單咧係普通交通意外，而家重案組接手，睇嚟呢一單大 case 喎。唔一定㗎，查過先知。喂，我阿爸，你識佢㗎嘛？佢份人點㗎？佢初初跟我嘅時候咧，就人好正派，冇話高高畫畫嘅。喂，老老實實啦，偉仔爺。而家嘉玲姐又唔喺度，你哋有冇一齊搞下女人咁啊？啊！你把口真係唔收嘅。阿俊咧，我冇聽佢講過任何女人嘅嘢。咁錢銀咧？錢銀方面，我見佢問題都冇乜㗎喎。咁做嘢咧，我哋收到風，佢好似工作上得罪唔少人。做記者係點都會得罪人㗎啦，尤其是佢做嘢咁搏添，佢爆過幾單大嘢㗎，全行都知道。佢為咗攞料咧，命都可以唔要嘅。原來係日本名咩啊？專辣火頭。唉，佢係跑財經版嘅，成日爆人哋啲黑材料，俾人打時少啊，試過俾人追斬添啊！冇報警咩？邊報得咁多啊？咁跟住點啊？跟住啊，咪俾我哋全行嘅人封殺佢咯！全行封殺添，咁巴閉。師兄佢唔怕生唔怕死，你諗下，佢連何俊亨都咁得罪。喂，講嘢小心啲啦！何俊亨係有錢佬嚟嘅，唔係淨係俊一個跟佢嘅，下下都話封殺人。哼，何俊亨封殺得幾多啊？之所以咪轉做特約記者咯。啊！佢經歷咁多嘢，又追斬，又俾人打，都仍然企得咁硬，佢啊真係至堅係佢啦嚇。爸爸唔講住，做嘢先。好，唔該晒，小心啲啊！得啦，擺位咗嘢。阿頭，架車咧？係呢架。我哋喺度等咗大半個鐘都未見過車主。個車睇到凍嘅，都唔知佢停咗幾耐。架車搞咩啊？俾人尋走啊？你兩個點做嘢㗎？你睇唔睇到啊？有個牌喺度㗎，有咗請電啊！打個電話過去啦。6614 5273。喂，唔好意思，你係咪呢個ME666嘅車主啊？咩事啊？我冇，你架車阻住咗條路，想睇下你可唔可以落嚟褪車啫嘛？唔係啊話，個位咁闊，你點考牌㗎？唔得啊！唔係你等陣先，先生啊。
喂，你好啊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唔記得講咧，其實係我撞到呢架車。咩話？死八婆，你咪走啊！你同我企定定喺度。哦。過嚟，你我留喺度，我嚟。八婆，就你撞到我車係嘛？你冷靜啲先，先生。其實你架車就冇事嘅。你玩嘢啊？哦，咁我又唔係得閒同你玩嘅。西九龍重案組。走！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嚴重嘅交通意外，同埋一單傷人案有關，要請你翻去協助調查。交通意外，我冇撞過車。冇撞車，見到警察又走。你話啫，我點知係咪仇家？喂，你包咩嚟㗎？哈！唔怪得知你要走啦。你冇話俾我聽呢啲係茶葉啊！走啦！今個月15號晚上9點，你喺邊？做緊咩啊？我講過好多次啦，我拎咗部車去車房啊。邊間車房？土瓜灣大業車房，有單有據，唔信你哋自己去查。揞住耳仔。點解揞住耳仔？叫你揞揞啦！啊！哈哈！我睇你個款頭咧，你都應該係嗰啲叱咤風雲我任意闖嗰種㗎啦，係嘛？喂，阿陳同福翻嚟咧，佢架車嗰晚真係攞咗去整喎，第二日先攞翻嘅。阿 Sir 啊，你哋問完未啊？做咩你好講時間啊？唔講時間咪坐多陣咯。我哋又問完啦，不過藏毒嗰單咧就未問，又唔輪到我哋問喎。咁我哋陣間帶你個 MB 嗰邊，等佢哋慢慢問你。你記住啊 ，keep 翻呢個造型啊，叱咤風雲我任意闖啊，知唔知啊 ？keep 住啊！點啊？呢條友話嚟自首，佢話佢就係劉俊嗰單交通案嘅司機，呢個就係出事嗰架車。包少龍啊？係。當時係點㗎？我係做司機嘅，架車係我老闆嘅。嗰日我趁佢唔喺度，攞咗架車自己嚟用，點知就遇到意外啦。我為咗避隻狗，撞咗落架電單車度。咁點解你要不顧而去唔報警咧？因為架車係我老闆嘅，我驚俾佢知道咗，連份工都會冇埋。咁你而家又嚟自首？最初我以為係好少意外，但後來睇新聞先知咁大件事。都過咗2日㗎啦喎。本來我都諗住當冇咗件事嘅，但係越諗越驚，咪翻嚟自首咯。真係？阿 Sir 啊，我而家撞到人喎，我就算唔使坐監啊，都可能俾人停牌咧。我老闆又唔知會唔會追究我，我點會攞呢啲嘢嚟講笑啊？喂，陳同，有冇驗過車？驗過啦，架車個車頭有個位凹咗嘅，應該就係同電單車相撞個位。車 cam 記錄咧？阿 Sir 唔好意思啊，冇做啦，我驚得滯 delete 咗方面埋。喂，又係呢啲，你有冇誠意㗎？人哋以為我冇錢請食嘢添啊！多謝你咯，又用我啲錢萬歲。咁咪應該多謝你先啱，即係又用你啲錢，又要你去買。咁不如咁啦，喂，攞多8嚿嚟，齊頭1000啦，爭你。冇啊！嚟喂，咁得閒嘅，你哋唔使做咩？冇啊！之前咧撞到記者嗰單案咧，但係人哋自咗手，但係普通 hit and run 㗎嘛。冇錯，查到咧，當其時肇事嗰架車個車主咧就係嗰個有錢仔高粱。嗰個富二代？成日上八卦雜誌嗰個啊。不過事發嘅時候就唔係佢揸車，係佢個司機。趁個老闆唔喺度嘅時候話攞架車去威，點知係炒車啊！就咁簡單？就咁簡單，有幾複雜啊？好似食嘢咁啊，擺落口就食得㗎啦。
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包少龍先生，你單案而家轉交去交通意外調查組，你去呢個地址揾李純。唔該，咩度？阿 Sir，我想問下我單案件嚴唔嚴重？你求神拜佛都望個傷者冇事，如果唔係就唔止不小心駕駛，而係不小心駕駛導致他人死亡。你走得㗎啦。唔該晒。哇！有嘢食喎。多謝食嘢啊！只應該由我啲錢請下。哇，多謝晒喎。唔使多謝。喂，頭先嗰個就係撞到人個司機啊？係啊，不過佢都算有人性㗎啦，識嚟自首。但我記得個司機明明戴住眼鏡嘅喎，同埋個樣都唔似嘅。冇幾奇啊，可能揸車嗰陣先戴眼鏡咧。喂，珊姐，有幾多個西多士啊？應該唔好玩啦，咁快點睇到啊？咁咪係咯，咁快點睇到啊？架車咁快，你都唔會睇到個司機個樣啦。但係佢髮型同身形都唔一樣。立一眼睇到咩？咁又唔係喎，如果真係立一眼可以睇到咁多嘢咧，你一定睇得出 Money 姐係暗戀博士嘅。喂，作死你啊！我啲咁嘅人咩？我琴晚上網睇咗成晚資料，我發現嗰個高粱張相都係戴住眼鏡，而且睇翻佢身形，嗰晚揸車嗰個應該係佢，唔係佢司機。好欣賞你咁認真同實事求是嘅態度，有幾成肯定。琴日 Money 姐同機仔已經問過高粱，高粱亦都證實咗包小龍嘅講法。假設揸車嘅真係高粱，咁佢嘅證供就唔可信啦。睇幅相。高粱鋪上社交平台，嗰日佢坐遊艇出海，計翻時間，當晚冇可能喺嗰度出現。以今時今日嘅科技，張相可以造假嘅啫。會唔會係你諗多咗啊？我依然覺得呢單案好有疑點。OK， 如果你覺得有疑點，又唔信啲相嘅話，你咪求證下啦。但我提醒你，一個人嘅時間同精力有限，我哋重案組咗好多單案要跟，更何況呢件事包從已經贏晒，亦都將佢轉移俾交通部。就算要查，都係交俾交通部嘅同事去查。我哋係咪應該信佢哋啊？早晨啊，少爺。食早餐。阿龍，喂，少爺，咩事啊，少爺？睇緊咩啊？我睇緊今日啲新聞啫嘛。有咩新聞啊？個司機都仲未醒，少爺，我會唔會有事啊？唔使驚喎，邊有咁易死㗎？啊，總之呢行嘢過咗之後咧，我唔會代薄你嘅。少爺，我唔想坐監。就算你真係死咗，都係交通意外。我揾個大律師幫你搞搞佢，有咩啫？但我真係仲有啲驚。我驚過你啊！呢壇嘢如果我老豆知道咗，佢實餓死我啦！啊，不過好彩有你啊！我上次叫你搞嗰單嘢搞成點啊？我覺得少拉應該唔會咁做嘅。咁有咩都查唔到啊？暫時未有。我唔理啊。總之佢嘅所有嘢我都要知。係嘅。係啊。少拉依嘅人唔見人嘅。少拉啲嘢你清楚過我啦。做咩啊，少爺？冇，全家撞親又痛。唔該，奇叔。阿老爺翻緊嚟㗎啦，嚇飲杯茶先啦。哦，係啊 ，Yoyo 喺咪屋企啊？
啊！你講咗又講，呢幾好似冇見到佢喎。我冇，我有嘢想揾佢，但係打極都打唔到俾佢啫。哦，如果我見到佢，我同佢講聲啊。好啊，我翻出去做嘢啦。你個人都幾多事㗎喎 ，Yoyo 係我老婆，佢去邊關你咩事咧？上次我介紹咗個律師朋友俾佢識，我朋友揾唔到佢，所以同我問下啫。係咩？你呢啲人都有律師朋友嘅咩？你係咪有啲咩誤會啊？冇誤會啊！我話你啲人多嚿魚啊！嚟到我屋企鞋都唔除，你以為呢度你屋企啊？你知唔知地氈幾錢啊？一份嚟咗啊！阿爸，爹哋，又喺度趌你大佬啊！唔係啊，我哋傾下偈啫。你睇你大佬，成日就保住你，你啊成日蝦你大佬。一份唔好理佢，我哋去花園嗰度坐。唔同老母啊，真係唔同老母嘅，連嗰個英文名都難拼過人嘅。NELPHEN 有幾難拼啊？你英文程度唔好咋係嘛？是叉蛋啦，衰仔。宵夜飲茶。唔該，蓮姐。仔啊，好怪你細佬啊！佢阿媽死得早，所以咧啲脾係古怪啲，呢樣嘢你都知㗎啦。所以千祈唔好擺喺心度。你放心啊，爸，我冇嘢。咁係最好。係啊，我翻嚟咧，我係想問下你，我睇新聞知道阿亮架車出咗事，而家處理成點啊？冇事。哎呀，嗰個司機阿龍啊，佢唔小心為咗避狗撞到人，普通交通意外嚟嘅咋，唔使擔心，冇事嘅。OK，咁就啊係啊，我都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呢度咧，我想以你阿媽嘅名義咧，捐啲錢俾慈善機構。呢度有3間慈善機構，你睇下中意邊間？唔使啦，阿媽走咗咁耐啦。明嘅。不過阿爸覺得咧，你細個嗰時為你同你阿媽做咗好少嘢，而家我想做翻少少嘢，幫你阿媽積翻啲福，亦都係當係幫你完成你爸嘅少少心願，好唔好？但係阿媽份人中意低調，我諗冇問題。嗱咁啊，嗱你攞翻屋企睇下先，睇咗之後或者揾機會我哋再商量下。好。飲茶啊！係咧 ，Yoyo 有冇聯絡到你啊？冇啊，頭先我有啲事去咗佢屋企，都唔見佢。咁奇怪，上次明明約咗個買家簽約，但係打嘅電話都揾佢唔到。不過我見佢啲屋企人又好似一啲都唔緊張，或者佢可能真係有啲事，所以聽唔到電話啫。咁又係，如果佢真係有咩事嘅話，我諗佢屋企人仲緊張我哋。咁梗係啦。係喎，高家嘅人從來都唔同人輕易來往。你同佢哋咩關係啊？哦，之前我有啲親戚同佢哋有來往開，不過依家咧都好少聯絡啦。哦，咁 Yoyo 咧，前女友？佢咧就係我由細識到大嘅好朋友啫。咁啊，真係要多謝你介紹呢個客俾我啦。阿龍撞車單嘢搞成點啊？搞掂咗啊，冇嘢喎。真係？阿龍揸車不嬲都好小心嘅喎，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㗎？佢識咗條女，佢識咗個女朋友，諗住爭話車出去威下啊嘛。佢識咗新女朋友？哎呀，爹哋啊，佢工人嗰啲咧，你唔好理咁多嘢咯，好唔好啊？冇嘢喎。冇嘢冇嘢，我想問下你啦，戶口嗰2000萬，你攞去做咩啊？我前排要啲錢周轉，攞咗去用咯。2000萬喎，咩事咁緊要用咁多錢啊？唔係，爹哋啊，嗰單嘢我搞掂咗㗎啦。咁 Yoyo 咧？啊，我幾日冇見過佢咯，佢去咗邊啊？你之前又話離婚又咩？佢有啲嘢忙，咁咪行開咗咯，遲啲翻嚟㗎啦。即刻打電話俾佢，打俾佢啊！我要聽到佢把聲。我打過俾佢啦，咁佢電話唔通嘛？戶口冇咗2000萬，幾日就見唔到你老婆。亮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爹哋啊，
講俾你聽，但係你唔好嬲我。你講啦，我哋兩父子嚟嘅，我嬲咩啫？Yoyo 俾人綁架咗，班綁匪要2000萬，我咪攞咗去贖佢咯。你唔係啊嘛？你咁大嘅事，你唔同爹哋講？嘿 ，sorry， 麻煩晒幾位阿 Sir 要你上嚟。唔麻煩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可唔可以單獨同你個仔傾下？啊，當然。阿高生，請問你幾耐冇見過你太太？有成4、5日啦。 4、5日冇見佢，你唔覺得奇怪㗎？我哋咧之前唔係成日見㗎，而且佢成日都飛㗎，所以冇見4、5日係好正常㗎。咁你最後一次見佢幾時？14號下晝。佢有冇話佢去邊啊？冇。咁啲綁匪幾時聯絡你嘅？16號上晝。當時係咩情況？我當時喺公司嘅，咁突然間接到個電話，就係班綁匪打嚟㗎。咁佢話 Yoyo 喺佢哋嗰度，佢哋又俾 Yoyo 把聲我聽㗎。咁然之後就勒索我要2000萬贖金啊！點解你唔報警？佢哋話唔報得警嘛，如果報警撕票嘛。咁你當其時係點樣交贖款俾佢咧？同埋喺邊度交咧？佢哋約咗我第2日，即係17號下晝，喺一條天橋嗰度將啲錢抌落架車咯。你當時有冇見到匪徒嘅樣？冇啊！我當時咧掉咗錢之後，我嗱嗱聲走啦。我諗住佢哋會放人噶嘛，咁點知冇消息。咁有冇留意到接贖款嘅車型、車款或者個車牌？冇啊！我交完錢我翻嚟，我真係好驚。咁我爹哋咪叫我報警咯。根據 CCTV 記錄，姚嘉怡最後一次出現喺高家喺15號上晝10點14分。之後一直冇佢蹤影，我而家仲未掌握嘅就係姚嘉怡被捉嘅位置、匪徒嘅身份同埋佢哋匿埋嘅地方。我已經派咗伙計喺高家屋企 set 好晒嘢，只要綁匪再聯絡佢哋，就有機會跟到。我同神童問過晒附近嘅鄰居，佢哋話出事當日都冇見過姚嘉怡，亦唔覺有咩特別事發生。咁暫時可以排除高家附近係姚嘉怡被捉嘅地方。唔通啲綁匪係特登引佢去某個地方先綁架佢？因為我 check 過佢平時出入地方嘅 CCTV， 案發當日唔見佢足跡。佢出咗去，又冇去過佢平時去過嘅地方，佢究竟去咗邊呢？溫妮姐，你同博士去問下交通部啲同事，有冇監控見到姚嘉怡嘅車 ？Yes sir。既然高亮都已經交咗贖款，點解啲綁匪仲唔肯放人啊？我覺得可能係見佢俾得咁爽手，所以想作多佢一筆。10單有9單都係咁噶啦。佢啲電話記錄出成點啊？電信公司啱啱俾料嚟，佢最後一個聯絡嘅人係文靜文律師。我係約咗 Yoyo 15號晚嚟嘅。有咩事啊？佢間琴行賣盤要簽買賣合約，我上次撞到你嗰間咯。個買家嗰晚要飛，約咗佢6點，但係佢最尾都冇嚟到。咁你最後同佢聯絡幾時啊？下晝4點3左右。咁你知唔知佢同買家有冇糾紛啊？冇啊，兩邊都傾得好愉快。不過嗰日之後我都揾佢唔到，原來俾人綁架。你哋一定揾到佢。放心，我哋警方一定會查。唔好意思，想問下洗手間喺邊度啊？你出去轉右就係㗎啦。唔該。點啊？同女朋友點啊？我見親你啊！呢句嘅有冇新鮮啲㗎？關心下你啫。OK 啊，多謝關心啊。Sorry 啊。喂，係啊，7點半2位，係，唔該晒。哇！你約咗人7點半啊？而家6點半咯喎，冇遲到啊？咁做緊嘢嘛，佢明白嘅。係啊，關於姚嘉怡，仲有啲嘢想問你。
好啊，你仲想問啲咩？耐嘅喂，唔喐嘅完全。阿湯啊，你有嘢做你走先啦，唔使車我啦。唔緊要，順路啫。唔使啦，我都趕時間。OK 啦，到啦，有啲啦。喂，你入去先啦，謝 Sir 揾我，驚手唔到。好。喂，謝 Sir。啊，單 case 嗰啲資料搞掂晒㗎啦，我叫 Money 姐 send 俾你。嗯 ，OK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做嘢遲咗，至車又接唔到。唔緊要，你做咗不嬲都係咁噶啦。不過無論今次你幾遲都好，我都會等你。咦，你嗌咗嘢啊？我一早幫你 order 咗你中意食 steak，同埋你中意嘅燒龍蝦。多謝細心。我哋食嘢先。OK。係啦，你喺英國嗰邊5個人啊，其實有冇機會可以調翻香港？我都唔肯定。其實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咩？我哋分手。點解？我諗我哋真係唔適合大家。我唔係一時衝動，我喺 London 嗰邊已經諗咗好耐，最終先落呢個決定。真係冇轉彎啊！我真係諗得好清楚。偉生食糖水啦！哇，唔該，等我睇埋呢段新聞稿先嚇。睇咩睇得咁入神啊？冇，睇下啲行家點樣睇呢個明日家園計劃啫嘛。明日家園，哇！呢期賣行廣告嘅喎，話咩個個有屋住啊，人人做業主喎。真係係啊，好啊！呢個計劃十劃未有一片啊！人人做業主，我諗幾難啊！係咩？但係幾個大財團攜手合作喎，連政府都撐。啊！你今晚去唔去呢個記招啊？唔去咯，去嚟做咩啊？梗係去啦，有着數喎，有食有拎。呢個世界邊有免費午餐㗎？食完餐飯要幫人寫稿吹水。既然係咁，不如留喺屋企食下偉太糖水嗰個啦。咁你食多幾碗啊？有冇留俾個仔啊？梗有咧。誒，唔使啦，人哋今晚約咗 K 姐啊，邊有咁早翻啊？約咗 K 姐，夜啲翻。我都係咁話，唔翻就仲好。喂，你咁講嘢㗎？你咁樣諗咩嘅啫？
嚇，阿哥，誒，做乜咁早翻啊？你唔係去撐台腳嘅咩？食完飯就翻。咁嘅面口嘅，你冇嘢啊嘛？誒，雪哥，我哋落街咯。我啱啱先帶完佢落街咋。咪落多次咯，或者以後都冇機會啊。嚇？你噏咩啊？咩冇機會啫？我同阿 K 正式分手，遲啲雪哥會跟翻佢。喂，你咪行住啦！點解會分手㗎？端咁就分手㗎啦大家啩？你講啲乜嘢啊？我諗我哋真係唔適合大家。我唔係一時衝動，我喺 London 嗰邊已經諗咗好耐，最終先學呢個決定。阿 K 唔係咁貪慕虛榮。即係咁喺呢個世界上，所有嘅女人咧都中意俾人錫，都中意俾人氹嘅。嗱，你可以做一啲令佢意想唔到嘅驚喜，氹下佢開心噶嘛。你都試下。唔識㗎喎。我教你咯。你知我忙啊。你唔覺得你彈俾我聽，或者我哋一齊彈會開心啲咩？唔使啊，我聽你彈都好開心㗎。啊，係嘛？靜如深海喎，佢唔會有咩事啊？冇事嘅，我哋個仔好硬淨噶嘛。嚇！但而家大佬俾人飛喎，咁耐感情點會冇事啊？咁啊係，尋晚咧我去廁所啊，見佢去門罅嗰度，我望入去，佢又瞓到輾轉反側㗎。喂，不如入去同佢傾下。我？哎呀，呢啲嘢啊，男人同男人好傾啲啊嘛。係咯。你真係睇得起我，我都未失過戀，點同佢講啫？唔好搞我，我都冇失過戀。唉，咁老嘅嘢我唔做嘅。咁即係大家都冇失過戀啦，咁點知啫？早晨。早晨，仲以為你未醒添啊，冇叫你食早餐咯。瞓晏咗啊，趕唔切啦。各位客，有人幫我放狗喎。得。我翻工。喂。拜拜。喂，點解佢瞓醒一覺好似冇事咁嘅？我都話啦，我哋姓韋嘅好硬淨噶嘛，乜事都冇。你哋真係咁諗大佬啊？乜唔係咩？我擔心佢死撐啫。阿高生，嗱，而家我哋同你重組案情，麻煩你將當日嘅過程盡量詳細咁講多一次，做多一次。過程我哋會錄低嘅。明白。你係幾時收到勒索電話？我老婆失蹤之後第二朝咯。阿高生，你意思所講嘅第二朝係咪即係16號嘅早上啊？係啊，嗰朝咧有個男人打俾我，係用我老婆嘅電話㗎。佢話我老婆喺佢手上，我頭都唔信㗎。跟住佢俾我老婆聽，我老婆喊得好犀利啊！咁我就同佢講：你千祈唔好傷害佢，我咩都可以咯。咁跟住咧？跟住佢俾咗24小時我，要我籌2000萬。佢仲提我千祈唔好報警啊！如果報警就撕票。咁呢件事你有冇同任何人提及過啊？你咁大件事冇揾人商量嘅咩？因為我爹哋忙緊選舉嗰啲嘢，我唔想煩到佢啊。而且我覺得用錢解決到嘅嘢，未用錢解決，我咪自己搞咯。咁啲綁匪幾時再打俾你啊？17號下晝咯。嗰陣時佢叫我自己一個人揸車嚟到呢度，咁我車泊咗喺嗰度啊。
咁我落咗車，佢要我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，最後尾嚟到呢一度。唔使周圍望，你即刻將個錢抌落下邊馬路。抌落馬路度？唔想你老婆有事，就照我說話做。好。高生，多謝你同警方合作，有需要嘅話，我哋隨時會再聯絡你。唔該晒，麻煩你真係要救到我老婆。放心，一定會盡力。咁我走得。啊，你話呢班賊係聰明定係笨？咁舊嘅橋都有得出賣嘅。阿頭啊，我已經 check 過高家連續5日嘅錄影記錄。自從15號10點14分開始，姚嘉怡離開屋企就冇再翻過去。問過晒附近啲鄰居，都係冇料到。我已經去交通部申請事發當日高家附近嘅 CCTV 記錄，希望可以揾到姚嘉怡嘅遇害地點。而家仲等緊佢哋啲片。要快。Yes sir。Sorry， 大佬。頭，我重新再 check 過姚嘉怡嘅通話記錄，發現除咗佢幾個朋友同埋工作上有關聯嘅人之外，聯絡得最多嘅係民政律師同何慧蓮。Yoyo 俾人綁架，所以希望你可以提供資料俾我哋。OK， 冇問題。何 Sir， 算我哋唐突，想問下你同姚嘉怡到底係咩關係啊？我唔明你嘅意思喎。你哋朋友啊，普通朋友定係公事來往？佢係我以前嘅鄰居，我同佢屋企人都算相熟。大概係幾耐之前嘅事咧？10幾年前，但係依家我同佢屋企人都仲有聯絡。Yoyo 之前去高氏集團做嘢都係由我介紹佢。咁你同高家個關係都幾好。我屋企人同高家的確係有啲淵源。咁你最後一次見姚嘉怡係幾時？應該係10日之前。我哋 check 過電信公司嘅記錄，發現喺姚嘉怡失蹤之前，11、12同13號，你哋分別有過3次嘅電話記錄，而最短嗰次都有成20分鐘。你唔係想問我哋講過啲咩啊嘛？呢啲係我個人私隱。你唔想答，唔勉強。但我淨係想知道，你有冇發覺佢當時有咩唔同？珊姐，你出去先。我出去。Yes sir。何 Sir， 你都知道一單綁票案1日未揾到綁匪，肉心都有危險。而你而家講嘅每一句説話，都係破案嘅重要線索，所以我希望你可以同我合作。我明白。本來呢啲嘢涉及 Yoyo 嘅私隱，我係唔方便講。但有件事，我唔知講咗出嚟會唔會對你哋嘅調查有幫助。10日之前，佢約我見面。你今日心情好唔同喎。係啊，我終於諗通咗啲事。咁咪好咯，唔怪之得咁輕鬆啦。我決定咗，我要同佢離婚。咁突然嘅，真係冇彎轉咩？唔可以再同阿梁佢傾下咩？我識咗個人，佢對我好好。我諗我好快就可以離開呢種生活啦。咁你知唔知佢所講嘅係咩人啊？唔知，我亦都冇再問佢。Yoyo 嘅感情事，我希望你可以幫佢保守秘密。當然，如果仲有咩需要嘅，可能要麻煩你再翻嚟幫手。
只要係幫到 Yoyo 嘅，我絕對樂意。走先。講咩啊，珊姐？想食人咁款喎？條友啊，扮晒嘢啊！我 Sir？佢頭先同偉 Sir 啊喺後宮房落下口供，講到關鍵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唔想喺度聽咯。點解？我點知啊？主要有古怪咯。你晒喺度做咩啊？白頭啊！我哋一直揾人監聽高家嘅電話，暫時冇人揾高粱。本來我哋以為咧，班綁匪想作多高粱一筆，但係而家咁耐都冇揾佢哋，我諗阿姚嘉怡都已經。志堅同我再去高家睇下。咩環境？喂，Sir，冇料到。阿 Sir， 你有嘢揾我啊？唔係啊，你單 case 我哋 pass 咗俾交通部啦，我哋嚟查姚嘉怡綁票嗰單 case 啫嘛。哦，係啊。咁而家查成點？有冇少拉嘅消息？佢會唔會有事啊？查緊㗎啦。唔係喎，你哋唔好係淨喺度等，要主動出擊先得㗎嘛。咁不如你話俾我知應該點樣主動出擊？啊，唔好意思啊 ，Sir， 唔阻你哋啦。喂，蓮姐，你搞乜啊？哎呀，我睇見阿少拉嗰盆花乾晒，攞去淋啲水啫。而家出猛太陽啊，你淋乜水啊？你唔識唔好搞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咁惡做咩？唔搞咪唔搞咯。阿老爺叫你洗車啊，你洗到未啊？自己嘢都未做完啊！誒，做嘢，冇錯啦，快啲！兩位 Sir， 係咪上去少爺少奶房睇下？呢邊啦。兩位 Sir， 左邊係少爺房，呢間係少奶房。你睇嗰邊。唔見咗嘅？喂，蓮姐。喂，阿龍，我想問下你有冇見到個紅白藍袋啊？冇啊！你有冇搞過車上面啲嘢啊？邊個得閒搞你車啲嘢啊？唔係，我倒後鏡有一個平安符嘅喎。我唔知你咩平安符，我仲以為你唔見咗8兩金咁緊張。唔係頭先你掃地嘅時候有冇見過啊？冇啊冇啊！哎呀，垃圾你都炒嘅，真係。你睇啦，有冇啦？嗱，睇清楚啲啦，有冇啊？個平安符對我好緊要㗎。咪住！你睇下你隻鞋。唔該晒。哎呀，緊張得過你啊，真係。喂，睇你咁緊張，邊個送俾你㗎？女朋友啊？唔係啊，朋友咋？睇你面都紅晒啦，估下你，就話唔係。早晨。早晨。查到包少龍架車入邊嗰個平安符咩料未？查到啦。日本清水寺嘅平安符本來係啲普通嘢嚟嘅啫，但係呢個平安符係姚嘉怡送俾包少龍嘅，咁就變得唔普通。 check 過姚嘉怡嘅社交平台，佢3個月前去咗日本，喺清水寺求咗呢道符，仲拎過嚟影相添。咁睇嚟，包少龍同姚嘉怡嘅關係一啲都唔簡單。大佬，你記唔記得上次我哋去高家嘅時候咧，嗰個包少龍咪好小心保護姚嘉怡嗰盤盆栽嘅，仲叫嗰個蓮姐小心啲唔好掂。照咁講，擺到明就係愛屋及烏，先至會咁緊張盆花嘅啫。包少龍一定對佢事頭婆有嘢。姚嘉怡失蹤係15號，包少龍撞車又係15號，而嗰一日高粱出咗海，照計個老細唔喺度，包少龍冇理由揸架車出去，但係偏偏佢就嗰一日揸高粱嘅私家車出事。一定係揸咗老闆嘅車去接老闆娘。但係事發當日，
我見到架車入邊淨係得個司機，姚嘉怡唔喺入邊嘅喎。陳同、志堅，同我去汽車扣留中心。呢度大佬。點啊？大佬，架車之前因為普通交通意外，再加上有人認頭，所以人冇攞過去法證嗰度 check 過。明白。個車 cam 咧？車 cam 都 check 過冇料到。阿頭啊，其實今次係請嚟查啲咩啊？如果當日包少龍即係用呢架車姚嘉怡嘅話，而之後姚嘉怡失咗蹤，山姐話當日淨係見到司機一個。打開車尾箱。睇下個邊位係咪有個線頭？攞俾法證啊 ！Yes sir。同埋 check 下呢架車事發前後所有行蹤。知道。Yes sir。